喂，翻嚟啦，第4節啦，而家加時嘅星期二得到咁啊，因為講起芒果佬咧就比較熱烈啲，因為我哋咧對於佢嘅了解咧，我哋比較講內容可以講得充實啲、豐富啲啦，因為我哋真係好有用心去了解佢，係咪？即係好似寶城咁樣，我哋用心聆聽佢每一句說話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咧就會對佢充分比較了解啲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想第4節咧想講翻多啲國際話題。講下台務。哦，台務講下先。咁啊，你講下先啦。如果台務30號食海鮮自助餐，有幾多人報名啊？而家我唔知，但係你唔係自助餐喎，唔係海鮮餐，哇！但又係上次嘅豪門，咁啊快啲報名，咁咧就星期5截止，就唔會有加位噶啦。終於就截幾多人啊？而家有就暫時報名，因為我諗住2位啫，你唔好諗住10個，而家得10個啫。哦，咁啊啱啦，嗱，最後5位。如果唔嚟都好，我哋到時就分開2圍坐鬆啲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我哋都唔想，因為咧唔想太多人。點解咧？因為每一次如果太多人咧，坦白講係會怠慢咗啲客人嘅。你有時老實講隔一張台啊，你傾唔到偈啦嘛。咁所以咧最好咧就其實1圍最好噶啦。咁如果你有2圍咧，勉強可以同隔籬傾下偈，或者我哋坐開啲，或者交換坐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好辛苦嘅。點解咧？你又冇交流，同啲觀眾又冇交流，係嘛？即係你哋嚟到一心嚟支持，係嘛？又傾唔到2句偈，咁冇乜意思嘅，我覺得。所以咧，我哋以後盡量咧1年最多搞一次大型嘅，又可能會搞多少少小型嘅，譬如1圍。其實最好就1圍啦，大家可以全部傾到偈嘛，喺同一張台傾到偈嘛，咁會比較好啲啦。我屬意係1圍咯，以後。咁啊，講完呢單有冇其他台務要講？冇啦，係嘛？咁唔係你都講咗，我哋嗰個計劃咧就其實想搞一個社企。其實咧，我哋因為老實講見到咧，其實就係上個禮拜一週刊出咗1年幾個專輯系列，就話咧老人家去雅順屋偷嘢，有80%咧都係超過65歲即係去偷嘢。咁咧跟手有啲咧係喺地鐵站門口問人乞錢，咁啊有啲咧就執紙皮，有個阿婆30年要行幾層樓梯，屋企已經冇熱水沖涼，要去71攞熱水。即係睇到啲新聞咧，即係覺得香港咁富裕嘅社會嘅，冇理由要任由一班老人家去到過一啲咁冇尊嚴嘅生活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希望搞間社企咧，做一間類似賣嗰啲飯堂啊，即係咧買啲比較平價啲嘅飯堂，就可能譬如賣啲最緊要個價錢係大眾都會覺得都會接受到，同埋平嘅價錢就賣啲飯出嚟俾人食。咁另外咧就會將裏面咧嗰啲收益咧，譬如一日我哋暫時可能預計頭幾個月咧就事業性質咧，可能未必有錢賺，或者可能要蝕本咧，就派少啲，就可能每日派100個飯。咁派嘅形式咧，我都想參考下，好似日本啊、台灣咁樣，佢咪有啲叫做即係類似就免費飯，譬如你覺得我搞唔掂啦，或者我有啲困難，我哋就會有個到時有困難嚟食飯。咁啊，譬如你真係冇嘅，咁啊又嚟食個飯咯。又或者你唔喺度食可以攞走咁啊，咁啊騰空一個位，咁啊我哋做生意啦。我哋希望用一個生意咧嚟養呢個社會企業。因為咧，你老實講，淨係靠捐錢咧，長貧難顧就冇可能可以。係，哇！今個月你又同我捐20萬啦，今個月你又同我捐10萬啦，我哋派飯啦，咁啊搞唔掂。反而你咧透過一個生意，譬如你賣飯盒都賺到錢噶嘛，當然唔會話賺好多啦，但係起碼咧係一定係可以維持到燈油火蠟，同埋維持到我哋派飯嘅。咁我哋到時可能我哋頭幾個月或者開始初期就派每日派100個飯。咁到後期可以派多啲，派200個，派300個，又或者咧同一啲附近嗰啲有需要嘅老人家登記咗，咁我哋咧直情專人，譬如到時就要請義工咧，因為嗰啲咧就真係冇錢嘅，就送飯上去，上門送佢送到佢哋屋企，咁咧就可能會起碼即係做多為社會出一分力啦，做多少少嘢啦嚇。咁而家即係有啲善長咧已經係籌咗30萬嘅啦，俾我哋搞呢檔嘢。但係當然我哋都要物色一啲平啲嘅鋪位同埋煮食嘅人手，因為其實鋪位我唔擔心嘅，我亦都好相信，即係有好多區咧，我係約莫係有啲朋友幫我揾嘅啦，都唔會即係我諗約莫都係可能1000尺，其實即係800尺左右啦，就5-6萬，或者總之唔好 over 呢個數，咁就容易啲圍皮。咁請人方面咧，因為你一定要請啲識煮噶嘛，我同你都唔可能落去煮噶，一定要請啲識煮嘅人幫手做。
係嘛？咁地方一定要乾淨、企理、衛生嚇。咁但係咧，供應食物方面咧，就已經有朋友幫到手噶啦。係啊，咧喺菜啊、肉啊、魚啊方面咧，都應該幫到手係嘛？咁啊，呢方面咧，到時我哋其實只要個量再做大啲咧，我哋可以入貨可以入得更加平。係冇錯。咁詳細咧，我哋譬如有興趣嘅網友，亦都可以嚟揾我哋傾下。譬如你有啲人可能嚟可以做義工，可以譬如登記幫手派飯送上門啦，當然嚇。又或者咧嚟到睇下有啲咩可以，即係總之需要好多人幫手啦。我哋希望咧，其實我係希望將呢個社企咧係搞到咧幾區，唔單止淨係做一區嘅，可以服務多幾區。譬如港九新界，我都希望可以搞，可以係每個地方搞一兩間咁樣嘅。咁令到咧，起碼你個足球嘅層面或者幫嘅人可以幫多啲啦。咁當然你又港島區啲人有錢啲，咁啊可能唔使咁多幫助啦嚇。咁啊可能九龍啊，譬如話啲多嗰啲公共屋邨或者老人村嘅好多地方係可能需求要大啲。咁我哋都會計數平衡下先得嘅，因為冇可能齋派噶嘛，個地方，齋派就一定維持唔到，佢會執笠嘅，一定要做到啲生意，用生意即係用出邊嘅錢嚟養呢間企業，同埋咧係可以令到咧派俾多啲老人家嘅。係啦，同埋我哋本身咧，因為咧有一批人參製品，就係即係有個網友咁啊提供俾我哋，咁有人參酒啊、人參粉啊、人參花啊，咁我哋咧就識咗所有用途，咁我哋而家同佢傾緊，咁咧就諗住咧就賣咗賺到嘅錢咧，我哋就我嚟做一啲慈善嘅嘢，咁啊即係可能我用呢啲錢嚟可能都係參與呢個派飯或者派粥啦嚇，到時因為老人家未必個個食到飯噶嘛嚇，到時我哋可能都會派埋粥啦嚇，咁可能到時譬如將嗰個賣咗嘅嗰啲產品賣咗嘅錢咧，就抽翻一部分出嚟嚇，2成好、3成好或者幾多，咁啊我哋嚟做慈善，即係我主要都係我嚟做呢個即係公益事業啦，或者賣福袋啊。嗰個係咧，到時我哋一係將啲相影低，就擺喺我哋嘅 page，咁睇下大家睇下會唔會幫到手啦。好啊，係啦，咁啊台務講完啦，我哋都要講翻啲國際事務啊，因為咧之前尤其是其實我哋放假之前咧，尤其是復活節之前咧，講到朝鮮半島戰雲密布，好似就嚟打仗咁樣啊！我冇咁講，我都冇講，因為咧當時我係覺得咧有機會打。但係咪打硬咧？我由頭到尾都話唔會打。我覺得有機會打當時。咁去到因為咧佢呢個金仔咧都係點講咧？好向不吃眼前虧嘛。喂，人哋都殺到你啦，你梗係冇嚟核試啦。咁啊特登示弱咯，好似呢個白票黨一樣啊，特登示弱嘅，就射一粒飛彈上去，眨下眼就爆炸。話俾你知，哎呀，我冇能力噶，你咪撚打我啊！我好撚易收皮嘅咋咁樣。咁但係咧今日就出嚟串柒柒咯吓，口氣又唔同咗咯，話要擊沉卡爾文森號吓。咁大家因為一聽到呢個說話咧，我第一時間諗到個故事，就係雀仔屌大笨象嘅故事，又嚟係嘛？當然啦，呢隻雀仔今次代入咗一隻小肥豬，叫做金正恩啦，係嘛？因為金正恩聲稱要令到呢隻大笨象啊係有不斷高潮。咁佢憑啲咩可以令到呢大笨象不斷有高潮咧？係咪？憑佢個人嘅呢個天賦異稟啦，係嘛？定係靠佢嗰啲一射出去就即刻早泄嘅呢個導彈咧？吓咁啊！即係大家咧係會有一個佢個導彈唔係個導彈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個目標咧已經擊中咗噶啦，就喺個導彈上面100公尺嘅地方，已經擊中咗啦。擊中咗啦，即係你都喺嗰度都爆咗啦，即係勝利完成，係嘛？即係如果用中共嘅術語，即係勝利完成，係嘛？咁啊，其實咧，我哋其實之前我哋節目都曾經，我哋節目講過噶啦，導彈咧，最主要咧係關你個導字。你係要有導航先至有能力射人哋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導彈咧，你唔係話肩托式咁啊，對住你10米咁啊，梗係射中你啦。喂，導彈係要射3000公里啊，唔好話咁遠啦，幾百公里咧，幾百公里就唔係肩托式導彈可以射中嘅嘢嚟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咧，等於
抗日神劇，攞嗰啲叫做小米加步槍就向住日軍嗰啲飛機向上面射，攞機關槍射人哋嘅飛機落嚟，係機關槍射，或者將手榴彈掟上去就用機關槍射爆手榴彈就可以炸冧架飛機落嚟，一樣咁滑稽，係咪？即係呢樣嘢咧係完全冇分別嘅，唔係好滑稽嘅啫。當年呢個烏干達呢個阿敏咧，佢自己係整咗隊散兵隊，係佢就話表演俾人哋睇，點知佢嘅表演冇飛機冇成嘅，原來個散兵咧就喺埲高牆嗰度，喺牆嗰度跳落嚟就當係噶啦。哦，咁樣嘅，咁啊唔出奇喎，咁啊變咗咧，中國咧都可以向呢個學習，係嘛？你見到咧，今日有條片咧係嗰啲美軍咧鋪出嚟咧，就係IS 啊。喺嗰個叫做沙漠嗰度咧，就擒上去。咁原來咧，佢哋揸住 AK-47，就向住美軍 B-52型真轟炸機咧，就不斷掃射，就諗住打嗰隻轟炸機。打飛機，正負幾分幾失啊！咁跟住咧，個轟炸機咧，就掟幾粒炸彈嚟，成座山咧就炸平。當然咧，炸有幾個炸唔死啦，係咪碌咗落去，係咪？咁啦，變咗咧，其實金正恩嘅 case 亦都好相似。你要打落呢個擊落呢個卡爾文森號咧，其實就唔係好難嘅。最緊要咧，你要有自己嘅衛星，係咪啊？你個導彈最緊要個導字啊嘛，係咪？你嘅導航啊嘛，你鎖定個位置噶嘛，係嘛？你唔係托喺佢個膊頭嗰啲導彈射出去肩托式。喂，你以為你當嗰啲咩係咪阿富汗啊？係嘛？啊，我距離1000米我要打佢落嚟，喂，而家距離幾百公里嘅大佬，係嘛？喂，全世界都講咗啦，美國佬嗰啲衛星係嘛，喺地球上面太空上面嘅1000幾百粒衛星冚唪棒都美國佬控制嘅。你嗰個導彈射出嚟，美國佬咪幫你個航道改翻修正翻平壤咯，係咪？一射出嚟，點解會即刻喺平壤度爆？原來你嗰個導航俾美國佬控制咗，係嘛？喂，你冇衛星射乜嘢導彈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呢個十分之好笑，係嘛？佢點樣能夠令到呢隻大笨象有高潮咧？就係你自己爆炸咯！大笨象見到你自己都爆炸，係咪笑咪好開心咯？係咪？當然佢唔係一個性高潮，佢係一種內心嘅喜悅，係嘛？咁啊，呢個肥仔金咧，你哋覺得佢即係你哋覺得朝鮮本都打唔成？打唔成？點解打唔成？黑社會，黑社會，我都話啦。最大嘅黑社會就叫咗第二個黑社會。嗱，你條僆唔撚得，屌你老母，你快教管教佢，跟住屌你老味。其實即係成個啲黑社會故仔，南韓就係我睇場嘅，我美國佬睇場，你搞鳩佢，屌你老味，佢同我講話而家搞鳩我要俾保護費你喎，跟住你入習近平嚟，我習近平講聲話嗱，而家你條僆咁撚樣，你快搞撚掂佢。但係而家條僆都養唔熟嗰條僆，問題就係如果正常嚟講，黑社會就係啫。唔係而家都係噶，黑社會啲僆都養唔熟噶嘛。你睇下黃毓民同黃洋達之間咪咯，咁啊跟住咧佢就嚇下你，擺啲人喺你面前，嗱你習近平你唔搞掂佢，我就喐佢噶啦。係，跟住咪習近平咪節油咯。跟住你咪連油都冇得入咯。哦係，而家平壤話嗰啲實施石油配給。係啊，嗰啲汽車冇油你都冇入咯。冇飯食，油都冇入啦，開咩飛機啊？係啊，咁咪咯，收水，一收水，喂，屌你老味咁樣搞，屌你老味嘈撚到大佬，大家冇飯開，唔好搞啦，唉，屌你老味，今個月，屌你老味，即係公司咪個個月都有公數俾人噶嘛，屌你老味，今個月嗰份你冇份，屌你老冇份話仲唔發窮我話，屌你老味，我真係打柒你嘅，跟住。你打柒我，擺撚咗喺度，跟住又睇下你點諗下，喂，都係唔撚掂，屌阿公嗰份都冇，屌你老味，諗住屌你乜咩啊？諗住踢南韓埋嚟，屌你老味又唔撚夠人打啊！食個場翻嚟，而家都唔知點，跟住咪永遠都係噶啦。大家兩個嘈交，嘈到咁上下，人哋大個屌你老味兜巴打你一巴，你想點啊？冇嘢，你因住嚟咁咪走咯，係咁嘅啫嘛。佢今日喺度吐口水咯，搵人真係喂杜琪峰拍咗10次黑社會啊！呢啲唔係，其實唔識黑社會，唐伯虎點秋香都有嘅，係嘛？我而家發嚟爛渣喺你面前，我動撩，問你怕未？係嘛？咁即刻走，掉轉頭即刻走，係嘛？係咯，狗啊，俾人打兩下，好似大鱷，轉頭走鳩咗，係咪？哇！開心到咁樣，今日咁興奮啊，連咪都跌埋。咪都跌埋你啦！其實都係咁啊，唔會打得成，因為自己都知道自己學你話頭都冇道，射嚟做乜啊？
我都話啦，佢唔係真係，即係我自己睇，佢唔係真係射唔出嗰粒嘅，係佢嘅技術係咁。特登做俾你睇。問心講啊，有歷史以來射1000粒，都冇6粒射得出啦，係咪啊？射日本海都射唔出啦，幾時我真係成功射出嗰粒啊？係咪啊？呢個係一個常規嚟噶啦。唔係嗱，我覺得會發生嘅一件事咧，調翻轉頭就唔關朝鮮半島事。呢場仗打得成嘅原因咧，其實就關乎特朗普喺美國本土，因為咧佢絕對係會做啲咩動作咧？係喺國內俾人圍得緊要嘅時候咧，佢就打出呢個北韓，就揾佢哋出氣。因為好快嘅，打一日嘅啫，打北韓一日可以搞掂。所有嘅國際都係咁嘅。係啊，嗱，好似啦，我中國唔想你國內嘅反對聲音犀利，你民粹主義，我哋中國崛起，我就嚟打美國佬噶啦。啊，跟住下下都震驚14億人，永遠係嘅，係嘛？俄羅斯又係咁樣。係咪啊？屌你咁樣，你唔打我打仗，俄羅斯真係會出兵嘅。我打住你眼咯。俄羅斯真係會出兵。你美國我一樣啫嘛。而家你話我唔會做，我咪即時炸你 IS 咯。係啊，唔係啊。呢個特朗普真係會㗎，因為咧佢咧喺國內咧，只要俾人圍多2-3鑊咧，佢忍唔住佢就打直佢㗎啦。因為打北韓一日搞撚掂㗎啦嘛。係啊，何況喂好快㗎，真係㗎，你連沽期指都做唔切，因為上晝打，屌你未都未收市已經打撚完咯，所以咧係唔會對個股市有好大影響㗎。何況你話你話你試射核爆，你有幾多核彈我唔知道，但係你射唔射得出先就係問題。唔係最怕佢核爆嘅時候咧，佢唔覺意喺嗰度爆撚咗，佢唔係核試係核爆，到時撲街。最大問題。係你一話打你就去監控晒你，唔通你啲核彈你未起飛已經掃緊你啦，知道你邊度核設施啦？佢唔使咁多啊，佢直情係一個打擊咧，將你所有嘅軍事設施摧毀，唔理即係唔使你係咪核設施嘅，所有設施同你摧毀啊，同你掃嘛？你到時平壤咪得翻個殼咯？係啊，所以我都話啦，講掂數唔會打得成啊！你睇而家南韓。有冇人一個人走啊？日本仔早輪話撤僑嘅，而家你仲有冇啊？唔係啊，唔係日本而家唔係喎，日本而家咧整咗啲嘢教大家，如果有飛彈嚟到嗰陣時點算？點樣算啊？係啊，有講啊，去邊度匿啊？咁嗰啲咁嘅嘢喎。有得匿嘅咩？嗰啲飛彈？埋匿埋喺邊啲地方可以比較安全啲喎？有講。話俾你聽，你不如咧學神打啊，請齊天大聖上身好撚過啦！唉，真係有得匿嘅咩？係咪先啲導彈射埋嚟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唔係話冇得打嘅，只要咧你特朗普喺美國本土俾人圍多幾鑊啊，嗰啲法令又搞唔到，跟住呢頭碰著黑，佢一定把心喎，就係打柒佢金正恩。因為咧係成為出氣袋嘅啫，只會。當然咧，大家如果希望金正恩俾佢盡快搞掂嘅話咧，就希望特朗普俾人圍多啲，俾人頂多啲喺國內。我亦都相信嘅，中國佬已經係揾到第二個接班人嘅，只要一鑊金正恩。一頂唔住佢就有第二個燒上去，我懷疑未必啦。我覺得就算冇咧都唔緊要，因為點解咧？我當時有個即係我自己估計咧，美國如果要同佢講掂數咧，佢可能都同佢講掂咗數，就係咧我可能隨時喐鳩佢噶。不過咧，到時如果喐鳩咗佢之後咧，朝鮮半島美國就退兵，因為你解決咗個威脅啦嘛。係啊，你一解決咗呢個威脅之後咧，我美軍唔使再留喺韓國啦嘛。咁朝鮮半島係冇美軍啊？喂，呢樣嘢毛澤東、林彪。彭德懷都未做到嘅嘢，俾你習近平做到，係咪大軍功啊？我覺得絕對有咁嘅可能，即係當然呢個我自己分析啦，我又冇通知習近平，又冇問佢。係啦，你有冇收到？有冇啦，而家有冇微信佢？而家你要扶植北韓一個傀儡咧，你都唔知扶植咩？冇啦，屌你俾佢殺鳩晒啦！殺晒咯，係啊，姑丈又瓜埋，係啦，個細妹啊嘛，仲有冇噶，你都唔知扶，你其實唔使扶噶啦，直情消滅晒佢人民軍，就由你南韓統治。南韓統治咗之後，你即係老實講啊，起碼都好過有美軍喺度啊！你美軍一撤出咗之後。起碼大家咧安全啲，你覺得個威脅冇咁大？南韓啲僆仔係唔係好想嘅啫，因為唔係好想孭呢個窮親戚㗎。你唔同20年前啦。未必呢個未必窮親戚喎。嗱，我又分析過一個問題喎，因為咧，你如果北韓有2000幾萬人口嘛，2500萬，2000幾萬人口，即係有2500萬嘅平嘅勞動力，廉價勞工，係啦，就唔使再受你中國氣喺嗰度開埋晒啲血汗工廠，用呢班人去頂得啦。因為有個問題啊，你仲平過孟加拉啊！北韓嘅人工仲平過孟加拉，但係我驚咧呢個南韓同種喎。我對知嘅南韓都有本土派喎。南韓本土其實好簡單啫嘛，少啲，唔係好簡單件事，唔統一咪得咯。但係我俾經濟援助你喺度起工廠咯。係啊，
冇問題㗎。你自己扶植一個政權出嚟咯，我冇問題㗎喎。你唔好話一定要統一個，你打懟冧咗佢唔一定統一㗎喎。唔係佢好多種形式都得嘅，唔一定話即係你話東西得統一搞到聯邦制就得。其實有好多方式去搞嘅，因為咧老實講啊，其實韓國人咧不嬲都好團結嘅，好愛國嘅。即係佢哋嗰種咧，你諗下，即係去到97金融風暴，捐金佢可以捐金救國，連啲和尚啊都抄埋寺廟裏面啲金攞去捐。當然而家仲有冇呢個情操，我唔敢講，係咪？而家難少少，即係隔咗20年，但係咧，因為咧一個即係點講啊？如果佢一個突然間倒下咗滅亡咗嘅時候咧，你冇其他嘢。南韓又唔係話冇錢，你糧食有幾多錢咧？值得幾多錢？你咪接濟下你咯，淨係俾糧食你啫嘛。喂，你唔係齋食噶嘛，你可以做嘢噶嘛。喂，你變咗啦，可以幫南韓解決路易斯拐點嘅問題，永遠都拐唔到，因為佢多咗2000幾萬人口啊嘛，係嘛？可能直情化解咗呢個路易斯拐點咧，係嘛？突然間多咗2000幾萬勞動人口，仲要平過孟拉加拉嘅人，我覺得未必係100%壞事。最傷咧就會係中國灣唔係。台灣，其實中國灣商唔係啊，其實東三省都會受影響。你突然間嗰啲勞動力嚟同你搶生意，係嘛？你嗰啲工廠咧，你突然間多咗2000幾萬人同你競爭，仲要平過孟加拉嗰啲人工，咁咪啱咯？去庫存一帶一路北韓起點賣鳩晒啲平嘢俾佢。係啊，冇錯啦。跟住山水泥啊，嗰啲華潤水泥又會起價咯，因為啲去晒北韓起樓嘛，係嘛？係啦，冇錯。唔係樣嘢咧，唔能夠用最負面嘅嘢睇，一定要用好嘅方法。我哋用一個好啲嘅角度正面，因為佢窮，佢要經濟起飛，美國佬永遠都係嘅，贏咗之後咧，跟住咧佢就俾錢你，係啦，起樓嘛，扶植翻你，跟住咧你咁撚遠，你就冇嘢同你買到美國佬噶啦，屌你老乜，你就第一時間買大陸咯，咪買大陸咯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唔會輸噶，到時啊36可以啊，東山再起添啊，喺北韓，係咪先？係啦，所以我話啦，未必係壞事嚟嘅，未必壞事嚟噶，即係正如呢個電話騙案咁樣。產生咗好多 GDP 出嚟啊嘛，係咪？有人歡喜有人愁，咁都有歡喜啊，係咪？起碼唔係個個輸嘛。一個愁啫，但係好多人歡喜啊嘛。咪係咯，即係好似打麻雀咁樣，一家贏3家慘啫，一家輸3家咪3個好歡喜咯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咪一樣啫嘛？咁到時北韓可能會帶嚟一個經濟奇蹟都未定咧，係冇人知嘅。所以咧，唔能夠用以前個角度嚟睇嘅。嗰2000幾萬可能係資產，唔係負債嚟，係嘛？所以咧，從經濟角度睇咧，我覺得係制得過。我都覺得佢哋係一個資產嚟，因為點解佢窮慣咗？當佢有機會嘅時候咧，個個咧對眼會發光。你突然間有飽飯食啊！突然間有飽飯食啊！哇！你嗰個地方你一定衝過去㗎，你唔會做其他嘢㗎。係啊，呢個情況因為同文同種啊嘛。呢個情況其實東西德其實發生過一次咯。東西德咯，類似發生過一次。但係東德咧，老實講嗱，要講翻，因為東德當年嗰個經濟實力同埋佢個文明程度咧，係高過而家嘅北韓。我爭好遠，即係你講89年、90年嘅東德爭好遠。係啊，佢當時係歐洲即係華沙公約國裏面最先進嘅嘛。其實唔差噶，你其實佢係比起西歐差嘅啫。其實佢絕對好過晒，譬如話你唔好講北韓啊，佢好過當時。如果你講平均數嚟講，佢絕對好過大陸。當時係好過大陸，好過晒東南亞國家。係其實好過晒嘅啲東歐國家。你見到佢東德嗰啲友。東德出相機好出名，唔止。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揸車過柏林圍牆噶嘛？嗰陣時鑿冧咗柏林圍牆，跟住揸車過噶嘛？佢哋嗰啲車都幾有型嘅，係捷克嗰隻車叫 Skoda。哇，唔知喎真係。好耐噶啦，嗰隻嘢咧，啲人話都唔知係咪用坦克車啲鋼嚟去做嘅，啲鋼水好勁嘅，即係如果同個寶馬撞可以撞得下嘅，係可以撞得下嘅。可能德國就係寶馬同埋 Benz 就係吸收咗嗰啲技術係嘛，所以咁勁。嗰個係捷克車嚟嘅，叫 Skoda。香港曾經賣過，但係賣得好短時間，因為好食油。咁嘅講咗梗係食油，因為好食油嘅啲嘢重，即係勞斯萊斯都食油，因為太重嘛。好重鋼水嘅，係冇錯。車好賣啲。係日本嗱，係啊吓，有未即係話要斷咗個客，嚇夠死我又有圈，又圈6節啦，大佬。圈地6節，喂嗱，咁我哋咧冇咁誇張，咩6節啦？嗱，得翻6分鐘咋？我哋後尾我哋係咪講咗一個問題，就係法國呢個大選啊？啱啱選完啦，咁啊呢個叫做咧得票咧初步得票咧就係呢個馬克龍
就係中間派咧就24%，係啦。咁啊排第二咧就係呢個極右嘅叫做國民陣線係嘛，就叫做馬林勒龐，即係勒龐個女，就22，係差唔多22啦。咁啊第三咧就係菲永，就係一個右派嚟嘅，右派嘅菲永就得20%。咁啊左派嗰個咧就叫做梅朗雄，就19%。咁啊變咗4個咧都咬得好緊啦，幾個%上落嘅。但係佢哋法國嗰個制度咧就係會揀最高票嗰2個咧就進入第2輪投票。總唔知5個半啦，5個半就有第2輪。5個半就會第2輪投票啦，因為咧你老實講每個都係20個%，梗係5個半啦。咁啊跟住咧就有啲傳媒人好乜撚嘅評論人好就話呢個咧係法國50年裏面咧最難睇嘅結果。有乜撚嘢難睇啊？喂，人哋公開宣佈咗啦，菲永啊，各樣嘢全部話屌，全部冧晒落去邊嗰度啦。喂，乜撚嘢彈撚？事前已經知撚到係咁噶啦，法國。係啊，從來都係咁。刁拔啦，講撚咗幾個月啦，法國不嬲有個咁嘅傳統嘅，就係左派右派係會聯合一齊去消滅極左同極右噶嘛。逢係有極左或者極右嘅候選人出嚟咧，係左右派係會聯手嘅。而家連埋中間派。係啊，加埋60幾個%對你20幾個%，哇！明朗到不得了，今日啲金價即刻跌到撲街啦，跌咗係創咗1個月新低，你點解啊？喂，明朗咗啦嘛，好明顯啊！呢個世界最明顯就係今日噶啦，係嘛？仲有人牛油就升啊，仲有啲白痴英鎊升啊，係嘛？係咪真係白痴嚟？你根本法國就幾時都係咁噶啦。當年你唔好講話，而家呢個又係中間派可以吸到票添啦。當年左右派都可以合作，左右派都合作過啦。咪係咯2002年嗰陣時，就係而家馬勒龐個老豆，係就輸俾嗰個奧朗德啊，唔係奧朗德，希拉克，因為佢左派嗰個約斯潘咧，第一圈就出咗局。係。咁結果左派嗰啲咧就支持右派，呢啲咧就正宗嘅含淚投票啦，叫 less evil。因為成世人好多人係成世人未投過右派嘅，喺法國當時係大禍啦。呢次焗住要投過右派，但係好過俾勒龐做，所以呢啲友就冧晒落希拉克。我呢啲就叫做策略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叫 less evil。因為咧，你點都好過唔俾呢個勒龐贏嘅，俾個希拉克啊，雖然係右派啫，都冇咁撲街嘛。但係可以投白票噶嘛，大佬。好彩嗰陣時啊，冇嗰啲叫白票黨喺個法國出現。即係好似而家啲法國人聰明就唔會投白票，係咪？啊，梗係啦，戇撚鳩嘅咩？你弱智先係咁嘅，就嗰啲人學人做評論都白撚黐嘅。喂，係人都知今次係法國50年來最明朗噶啦。唔係喎，最聰明嗰個人佢都話喎，呢個係策略性投票係啱喎，但係佢自己做嘅時候就話佢哋原則性係啱喎。啊，不過我哋唔好開佢名，費事益佢。1.93講嚟做乜撚嘢咧？唔好講啦，真係，因為我哋嘅節目好高收視，無謂益佢。係啊，衰地啊，我哋都係啲網紅係咪？係即係網紅唔敢講啦，即係我哋都好多人聽嘅，無謂益啲咁嘅二打六啊，係嘛先？即係咧，好明顯你從市場話俾你知，係嘛？歐元上升，美金黃金下跌。係嘛？全世界一片向好，跟住道瓊斯期貨又升，唔係連英鎊都升啊！即係明朗化，好明顯。上晝啊，嗰個叫做菲永同埋梅朗雄出嚟宣布，要人支持呢個馬克龍。喂，左派右派一齊叫你支持中間派，咁你馬林勒龐邊撚度有機會啊？阿戇眼鳩陳文仲話佢有機會做總統，係。落地府做總統好容易嘅。上次已經試過一次，喺區域選舉嗰度已經試過一次啦。係啊，左右夾擊係嘛？嗰啲直情係，邊個呢次小票啊？我退出。係啊，大家係咁係讓晒啲位出嚟，結果搞掂咗。唔係一個成熟嘅民主社會係得嘅。係咁樣嘅。係我哋香港係太多唔成熟嘅人，唔係話建制派唔成熟，係所謂嘅民主激進派同埋民主派。唔係選民唔成熟啊，今次選民好成熟啊。係啊，係呢啲戇撚鳩嘅人自以為啊，眾人皆醉佢獨醒嘅啫。從法國可以睇得出，喂，一班咁撚蠢嘅人，你哋唔好去歐洲旅行啊，你哋影衰歐洲啊。唔係喎，啱啱先從歐洲翻嚟喎，即係1.93嗰個。你連提起歐洲，你都有羞辱嘅成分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羞辱緊成個歐洲㗎。係咪先咁撚蠢？唉，即係講多無謂啊！咁啊，今次法國大選咧，好似係5月7號定係頭多次喎。係啦。咁老實講啊，好明顯啦，大家都知道呢個叫做馬克龍就會成為呢個法國最年輕嘅總統，因為39歲。係啊，咁佢個老婆60幾歲嘅喎。上次阿丁偉講過啦，唔係
阿高生嗰隻。嗰次法國佬，係喎，嗰次個法國佬，佢就嚟又翻嚟啦。我法國都就嚟翻嚟啦。佢又翻嚟啦。投埋票先翻嚟咧？係。不過唔怕，其實先嚟到香港，我都去法國領事館投票。唔係，佢話佢聯絡咗我話就翻嚟。就翻嚟啦。咁啊，今次又俾佢就又俾佢講。法國其實冇乜好講嘅，贏交硬噶啦。喂，左中右都支持你，咁你60幾%仲係啊，同埋佢民望一定高嘅，因為佢有段咁嘅師生戀。真愛，60幾歲真愛嘛，佢個老婆。60幾歲，佢39歲，係佢嘅先生嚟噶嘛，當時係師生戀，係師生戀，中意佢，冇計較年齡嗰樣嘢。而家佢咁嘅身份，對佢都不離不棄，因為佢已經係即係喺政治上打滾咗好耐啊嘛，係一個出名嘅人。喂，大佬，你知法國幾咁浪漫噶？要女人有幾多女人，從來都係咁。係呢樣嘢反而得到更加多人支持。係，不過今次妙就妙在咧。係冇傳統嘅左派或者右派入到去第二輪嘅喎。係第一次。一個係極右派，一個係中間派，即係未見過嘅喎。咁仲要左派同右派同時出嚟叫你支持呢個中間派，係嘛？呢啲咪成熟咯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咪？大局為重，所以係啦。令到個社會唔好更分化。冇錯。冇人叫投白票喎呢次。亦都冇啲仆街出嚟話咧，嘿，你個馬克龍咪同咩馬能立旁一撚樣都係馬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分別咧，都係 evil， 甚至乎馬林立堂係 angel。係啦，冇錯。唔會有啲咁嘅法國撲街出嚟。香港啊撲街係大把，係咪？咁又誇張咗啲？你話馬利立旁同佢一樣？哇，唔係㗎，有誇張啲。佢哋喺度講，佢哋講胡鬚曾同林鄭一模一樣㗎。一個男人一個女人，大家一樣，幾奇怪啫？你而家咪一樣，一個男人一個女人咪一樣咯。係一樣咯，都係馬字頭。係啊，不過一個中間係一個極頭，咁咪爭好遠。係咪啊？都係法國人支持。喂，呢個林鄭同埋呢個胡鬚曾夠爭好遠啦，佢哋都可以講到一模一樣，冇分別，唉，一樣嘅咋，話俾你聽啊！所以咧，好慶幸法國咧少啲香港人，多啲香港人就撲街噶啦，實死嘅，即係你俾啲香港嗰啲叫做白票黨過咗去啊，法國就撲街噶啦，就脫歐噶啦，係咁啊！好彩天有歐洲，好彩天有歐洲，咁又唔係咁講喎，你記住咧喺加拿大啊。次投張票，魁北克咧係俾啲咩人頂住嘅？咩人咧？就係嗰個啱啱好嘅少數嘅移民。主要香港移民。移民唔想係嘛？主要香港移民。呢一橛頂住，呢一橛係頂住爭咗少少咧。就呢一橛係好支持，係好唔想佢，係好唔想佢獨立噶。因為好大鑊嘅獨立咗之後，我明明移民加拿大，而家變咗移民魁北克過。冇問題啊，1.93對啫嘛，喺香港咪白票咯，原則派咧去到，跟住同我策略性投票咯，佢咪要一樣。佢香港可能就係白票黨去到嘅時候就要策略投票噶嘛。頭先我喺街度見到兩隻曱甴，我同阿大喜講，喂，你個老友1.93喺度啊，你會唔會對住佢鬧3個鐘？冇意思嘅係咪？你同一樣鬧街邊嘅兩隻曱甴一樣嘅。喂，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咧要今日就加咗一節啦，係咁啊，呃鳩咗大家啲 like 啦吓，咁啊大家咧幫手 like 多啲啦，睇多啲啦，應該多啲啦，應該5節嘅，因為仲有每芒向報嗰度當一節咁擺我哋上面，即係嗰個反骨仔，如果你加埋咪好長咯。咁無良。大家要欣賞下呢首名曲《反骨仔》啊！大家呢首 MV 係嘛？冇錯。咁我哋前面加啲嘢啦，即係太過分啦！如果你就咁偷人哋翻嚟，就咁貼落去啊！咩偷人哋啫？你老友嚟噶嘛，大佬啊！你問咗你啊？老友都係咁話啦，咁講啦吓。咁啊，今日有啲二次創作，我哋要尊重人哋嘅，係即係樣樣嘢都唔能夠話咁樣就咁剽竊人哋啊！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